係咪雲端噶？你有冇揀雲端？哎呀，我睇唔到添，係咪雲端嚟噶？你撳咗第一定第二啊？嗯，好，咁我上一次咧同學仔就話做咗篇嘅記敘文啦，咁我嗰篇記敘文咧就係得到保密嘅一次經歷同埋感受。咁我嗰個咧係一個古仔，我哋今日咧再做埋呢個古仔咧，下個禮拜咧先會換填寫文嘅。咁我哋咧一齊去睇睇啦。今日嘅筆記，咁我呢度咧，我教一教大家刷題咯喎。刷題咧好快㗎咋，但係咧好多同學仔都覺得會嘥好多時間，所以咧導致到佢哋嘅嗰篇寫作咧就可能會離題啊，或者個內容咧寫得最詳細嘅部分就變咗係第二三段咁樣。咁我哋咧可以寫一寫咯喎。佢話咧因為呢一個任性，我想問下同學仔咩叫任性啊？唔知喎，任性即係咩意思啊？自私啱啦，句非常好。任性咧係自私嘅一種，你幫我寫低佢啊。任性係自私嘅一種，佢淨係顧自己嘅啫，即係做自己做想做嘅嘢。佢係唔理其他人嘅喎，不理別人，唔理人哋嘅感受，甚至咧唔理人哋嘅安全嘅，好自私，好任性嘅。好啦，跟住咩叫莽撞啊？請問知唔知咩叫莽撞？唔知個莽字咧，我哋配詞啦。通常你聽過一個詞語叫做咩莽啊？係啦，very good，魯莽。咁你知唔知咩叫魯莽啊？嗯，好咩？我唔係魯莽即係咩啊？魯莽即係佢非常之衝動嘅，佢唔理後果嘅，唔理其他人嘅。好，跟住啦，導致到最尾呢度幫我圈低啦，不歡而散。咁個不歡而散咧，就係你今次嘅結局啦。結局好，咁我哋好開心啊！唔開心啱啦。咁我哋咧文章有嘅字，我哋就將佢擺喺第三段。咁第三段咧，我哋就要非常之詳細咁樣去寫啦，非常之詳細去講你點樣自私喺度，點樣唔理人哋。你坐嗰邊，哇！你中意啊？好啦，非常之自私，非常之衝動，唔理人哋嘅。跟住啦，我哋第四段咧就要講你嘅結局，然後最後第五段咧就寫翻你嘅道理，咁就 OK 啦。總之最詳細嘅，佢題目要有嘅字咧，我就將佢擺晒喺第三段。咁第三段咧，亦係寫篇文最長嘅喎。當你寫第二段咧，寫到好長，唔知寫緊咩嘅時候，你就知道你開始離題啦。阿仔啊，呢個嚟㗎，你唔好諗住留喺度咧，就唔使用電話。好，咁我喺度咧有個古仔俾你嘅，個古仔好簡單，就係話佢每一次發脾氣就會喺嗰個木板上面釘一粒釘，咁我每次釘完釘之後咧，到最尾啦，佢冇乜脾氣，你掹翻啲釘，佢唔係釘自己隻手係咁變態嘅，咁我哋咧佢就話佢有一日冇再發脾氣嘅時候，掹翻啲釘翻嚟啦。嗰個板上面雖然冇晒釘，但係都有好多個傷痕，即係話你每一次發脾氣都會傷害咗人哋，就會變成咗一道嘅傷痕咁樣。咁我哋可以睇呢個古仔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可以睇呢個。咁我哋咧啱啱就話有衝動啦，有任性啦，有魯莽啦。咁有啲乜嘢咧係衝動、任性、魯莽嘅咧？例如係講嘢嘅，講嘢咧可能傷害咗人哋啦，言語上嘅，咁你幫我寫低啦。有啲乜嘢會衝動嘅？可能係你講咗話人哋嘅唔好啦。好，跟住啦，除咗言語上咧，我哋就會胡作非為啦，無中生有，甚至係惡作劇。呢啲咧都係行動上嘅。你行動上咧點樣去傷害咗人哋？會唔會係你整蠱人哋啊？胡作非為即係你亂咁做一啲嘢。無中生有咧就反而比較似語言啦。咁你要幫我畫翻落去先。語言方面嘅無中生有咧，即係你講一啲謠言出嚟啦，就去作古仔去屈人哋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點樣可以形容佢當時非常之任性㗎？例如佢非常之輕佻目中無人嘅，佢輕佻目中無人，即係指佢個人非常之自私自大。OK，好啦，
跟住佢惡言相向啦，口出狂言，呢啲咧全部都係語言上面攻擊人哋啦，語言攻擊。好，跟住佢話目無尊長，不分尊卑，呢一啲咧係屬於乜嘢？呢啲係屬於你要唔要同正風坐？哦，正風會唔會唔想同我坐㗎？唔好啦，都冇啊！你去拎啊！嗱，呢度有堆喺度。好啦，跟住目無尊長，不分尊卑。咁呢度咧就係同長輩有關嘅事情嚟嘅。例如之前咧有冇睇過一篇文就話，其實佢新年嘅時候派紅包，咁啊阿婆就俾咗個利是佢啦，佢一打開，咦20蚊嚟嘅，切咁樣。我想講咧呢單嘢啦，點知真真實實咁樣發生喺今年喎，咁我好衰啊！我男朋友咧，佢哋屋企嗰邊嘅即係習慣啦，就同一般正常人唔同嘅。咁佢哋咧就即係佢係正常，佢唔正常㗎，佢唔正常㗎。佢屋企嗰個係大家族啦，咁啊每一個人咧都好有錢嘅，咁所以咧佢哋每一次咧可能親戚食飯啦，都會3圍4圍咁樣啦。一圍有幾多個人啊？12個，咁佢一次過咧就可能食即係三圍有幾多個人啊？36個係啦，跟住咧佢哋通常食飯咧就會開始呢一個爭奪之節，就爭住去俾錢。唔好唔好，我請你咁樣啦。咁佢哋好誇張嘅，一個人咧就請晒36個人食嘢嘅。好，Hello，早晨。你今日着得咁型仔嘅？你個五叔公好有，你坐 Miss 隔離。Thank you。我哋個五叔公好有錢人，佢係啊，佢唔知咧上次請咗我哋食咧，總共6萬幾。係啊，嗱，佢哋就係咁啦，佢哋咧好鬼有錢嘅，咁我喺度互爭啦，就話，哎呀，唔緊要喎，我請你啦咁樣啦，咁啊爭到，總之咧就輪住請啦，咁啊一餐飯可能食萬幾2萬蚊咁樣啦，我啊唔得啦，咁於是咧我又今年咧就邀請咗佢去我嗰邊親戚嗰度啦食飯，咁我哋親戚咧就正常人嚟嘅，就除翻開有幾多個人出席，咁啊 AA 制啦，自己食咗，即係你屋企有6個人，咁咪除翻6個咯。我搶單俾錢嘅食，唔正常咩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嗰度都係搶單。係啊，大家咁有錢嘅，跟住我哋就咁，我屋企少人啊嘛，人哋屋企有6個，我哋屋企先得個3個咁樣，咁我哋咪好輸蝕咯，同埋我哋又唔係特別有錢喎，咁我哋咧就 AA 啦，咁同埋咧佢哋有個習俗嘅，即係費事咧大家就喺度爭拗啦，就話邊個有錢就俾得邊個利是多，咁於是咧就統一全世界一齊派20蚊，我男朋友第一次派20蚊。我俾屋企樓下都50喎咁樣啦，跟住佢真係當住即係揭一揭20蚊咁樣，我話你唔好咁冇禮貌啊，就好似嗰篇文咁樣啦。佢咧嗰篇文咧就係佢當住佢阿婆面，阿婆你先俾個20蚊咁渣㗎咁樣，阿婆梗係唔開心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呢一個咧就係目無尊長，不分尊卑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佢嗰下咧冇表現出嚟嘅，但係咧我話你唔好咁啦，收埋啦。我搶單俾錢嘅喎。你咁細個有咩錢啊？唔係啊，我阿爸俾錢我嗰陣咧，有幫我同學埋單。哇！大家想唔想做佢同學？我唔係我自己，我請10幾個同學。你幫我揭翻去第2版。跟住啦，當時嘅情形咧就係各執己見，好僵局嘅。各執己見嘅意思咧，即係解作當時大家都係點樣㗎？當時大家都覺得自己講嘅嘢係有道理啦，於是咧就互不相讓啦。咁啊，最後咧你係非常之內疚啦，非常之慚愧啦，可能係悔不當初啦。咁呢一個慚愧嘅每一次咧，都係講做錯之後，知錯能改咧就好好用嘅。知錯能改咧，你就一定會有一個慚愧或者內疚啦。咁啊，呢一個慚愧內疚嘅語言行動、心理肖像、比喻，關於
關於慚愧嘅情形咧，我就印咗俾大家嘅。咁有隻黑色小貓，大家咧可以參考下呢個同學咧，佢都幾整齊。如果你唔想揾方簿咧，點貼切咧，你可以參考呢個同學。呢個同學仔咧揾個 file 啦，咁啊裝起咗第一版咧就係呢個筆記，跟住咧呢度係筆記啦。咁一陣間派俾你哋嗰份咧就係呢一份嚟嘅。咁佢就儲起咗之前咧，我印俾大家嘅呢一個。呢一個咧就係形容你嫌棄人哋嘅當時神情啦。咁你下一次咧寫作嘅時候，你需要用到嫌棄，你就可以寫翻呢一張字啦。而今日咧，我哋或者比較常用嘅就係呢一個內疚。咁譬如呢隻小貓啦，咁你可以咧試下佢。一陣間派俾你。咁我後邊咧就負責我嚟擺好大沓嘅呢啲寫作筆記，前面咧就係一張張嘅嗰啲，咁佢就好整齊啦。好，咁我哋咧知錯能講。O.K. 咁你幫我間低佢啦。當時嘅我咧就好似一個失控嘅野馬一樣啦，冇辦法控制自己嘅情緒同埋行動。好啦，傷害人哋説話，傷害人哋嘅説話就好似一把利刃，將我哋嘅嘟嘟狠狠地割斷了。我嘅任性咧，令我陷入咗一個無底深潭，再也回不到原本嘅美好。呢啲都好靚嘅，係好百搭嘅喎。例如可能咧係阿爾站嘅冇禮貌，令到我哋咧陷入咗一個無底嘅深淵。我哋嘅情感咧就回不到原本美好啦。我本來都唔美好添。好啦，我嘅固執就好似一道無形嘅牆一樣，阻隔住我哋。例如阿爾站，有關我咩事啊？阿爾站嘅固執咧就好似一個無形嘅牆，又或者阿爾固執真係 stubborn 啊，唔聽人講嘢啊。你識唔知咩叫 stubborn 啊？知啊。OK，咁你知啊，好啦。好似你咁咯 ，stubborn dog 啊嘛。我邊度係 dog 啊？我起碼都係 cat 啫，係嘛？你係 stubborn cat。好啦，跟住啦，佢咧就話我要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心，我要去報復佢。我10倍奉還嘅喎。係啦，就係你哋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你就可以講當時啊，我已經被怒火蒙蔽了雙眼。你可以呢一個咧，你寫過好多次㗎啦，我都講咗好多次。被貪念蒙蔽雙眼，被乜嘢蒙蔽雙眼？貓屎。被自大蒙蔽雙眼，被有啲咩衰嘅嘢蒙蔽雙眼啊？被文 miss 蒙蔽雙眼，文 miss 好肥係咪啊？阻住你嘅視線係咪啊？毒嘅你哋，唉，好跟住啦，佢咧就話呢個都冇乜特別啦，咁我哋寫後邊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最詳細嘅部分，咁我哋寫喺第3段咯喎。第3段咧最詳細嘅部分。咁我哋就可以講話啊，對唔住啊，我遇到一啲意外，跟住咧我就冇辦法去抵達啦。咁你見到咧佢聲音微微地即係帶着顫抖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形容佢當時嘅講嘢嘅嗰個 moment。呢一句反而係同學仔咧超級難做到嘅一個 part 嚟嘅。咁我咧派啱啱嗰張未派完嘅筆記俾你哋先，溫遲咗入嚟，歡迎咁樣。咁我哋咧，啱啱我派咗張筆記俾大家啦，咁我就影一影。翻到屋企我廢咗佢。你唔要 OK 㗎，其實你唔要咧，就等於好似冇上過堂，即係普通嘅小朋友咁樣，冇問題㗎。你可以要，咁你就可以超越咗其他啦，係啦。咁你有英文咁好喎，佢係得中文爭啲嘅啫。跟住成日咧都會口出狂言啦，就係咁話，哎呀，我會翻屋企抌咗佢噶啦，我會擺落馬桶噶啦，哎呀，我唔理你啊，你中意點就點啊，擺落咩水？呢個嘢，好，咁我啱啱咧就俾咗張筆記紙大家啦。係一數係100。好嚟咯喎！呢一個咧就係我講啊。呢一個咧就係形容佢好後悔內疚嘅時候可以做到嘅。咁你幫我間低佢啦。今日咧我哋主要係教呢一個語言描寫嘅部分。咁你就可以寫我咬牙切齒地低孔着，聲音咧有啲懊惱。又或者啦，如咩啊？哦，你冇係咪啊？
你咪冇呢張。呢次呢支筆唔知點用，攞啲新筆。sorry，我攞俾你冇用，點解？好煩咁樣。所以都好煩。係。好，跟住咧，幫我間低啦。我反覆嚟呢喃，呢喃嘅意思咧，你幫我間低佢啦。呢喃嘅意思咧，有冇人知啊？知。即係咧，好似英文，如果你英文有學過嘅話咧，咁你就知啦。murmur，即係好低聲咁樣連續咪咪啊嘛咪啊嘛，三個咁。係啦，你幫我寫低佢啊，吱吱。好啦，跟住我恨恨地嘴罵自己，跟住語氣中帶有後悔嘅意思。呢啲咧全部都好過你就咁寫。我說無號開人號，我對不起你句號刪人號，呢啲咁低 B 嘅嘢。我哋個老師歧視。好，跟住啦，我大聲地喊到聲音咧，在空蕩嘅房間入邊咧迴響着。我輕聲地嘆氣，語言個話語裏充滿着無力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啦。咁呢啲咧先係我哋要學嘅嘢。前邊嗰個內容咧，其實你可以百搭轉噶嘛。你下次咧就可以對唔住啊，Miss，我唔應該話你樣衰噶。咁我輕聲地嘆息，咁呢個就好靚啦。我今日要學嘅就係黃色 highlight 咗嗰啲，你可以幫我 highlight 落去你嗰份筆記嗰度。好啦，咁你就可以將呢啲咧就寫翻落去呢一度咯喎。例如我雙眼通紅，跟住啦，聲音就帶住點顫抖，然後咧就可以講呢度二選一啦。我話二，咁你寫翻落去咯喎。咁啊，喜出望外地説無號開人號，我係今朝先知喎。知咩？咁早上學。我都係啊。好彩我我今琴日朝起身諗住開部電話，跟住先發現。我本身諗住今朝做功課啦，跟住咧，我突然間收到我阿媽突然間同我講：喂，你同我快啲去問 Miss 嗰度啊！跟住我話：哇，大佬，好彩我琴日突然間醒起10點半就 send 咗 message 俾各位嘅家長，跟住就同佢講啊，聽日要提早上堂啦。我瞓咗啦。我覺得你應該早啲講，因為我唔記得咗，我突然間睇下，唔係喎，呢日早起實會有班小朋友就好似模擬站咁樣，佢一定會唔記得咗嘅。你快快啲寫到提我。記得啦。我有 send 過俾佢。呢個你咪住 Nigeria。你快啲醒啦，My Jenny。你應該講呢個啊嘛。喂你講呢個啊？喂呢個係一個喂，國際友善。我錄低佢俾你阿媽係睇。歧視非洲人。寫好未啊？即係咁，因為你講，即係你用國際友善手勢。你講 my Niger，I am a Niger，咁我就會寫係會啦。雪嗰度唔好雪咁你咪照寫翻呢度咯。雪，我以為我們會失去彼此，但係你已經翻到我身邊啦。咁似嗰啲咁曖昧嘅説話嘅。譬如我阿爸今日喺度翻嚟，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咧，我走咗喺間房度係咁做嘢，佢話叫我快啲出去啦。哦，你咪咪冇冇跟住我唔係我真係有做到。我以為你知嘅。寫好未？未啊？你翻係咪有個叫做咩？寫好未？英文寫好未？好煩。
好似關係咁樣。於馬騮嚟，佢個耳仔好似馬騮啊！你啊？唔係啊，我有個同哦學，so the 你好似馬我騮。哋都同我啲，誒你講咩啊？你講粗口啊！佢個名真係咁噶，真嘅會講字嘅。DRU 啊，所以佢英文老師唔會嗌佢名嘅。丟了。我識得啦。佢句喺度。好，呢份你㗎。好，好，搞掂嘅話咧，跟住我哋一齊寫一寫啦。你知有冇字啊？你咩字啊？你㗎？好，搞掂嘅話咧，你幫我寫翻呢一度咯喎。佢咧就用咗倒敘法，倒敘法咧平時我哋已經用開㗎啦，就話眼前嘅呢樣嘢，一張張落去嘅。你等陣好冇？好啦，眼前嘅一樣物品，令到我諗翻起啲乜嘢，你幫我寫一樣物件落去啦。而呢樣物件咧就係同你衝動會有關嘅，例如你衝動真係發生咗啲唔好嘅事啦，咁你可以講話支離破碎的乜嘢咧？又或者係四分五裂的，但是又或者係布滿裂痕的，花咗。又或者係殘破不堪的乜嘢東西咧？幾時你寫喎？好，跟住啦，你點樣任性妄狀啊？任性妄狀即係你好自私啦，會唔會係語言上咧？可能你語言上做過啲乜嘢咧？定係你行動上做咗啲乜嘢係唔理人哋嘅感受㗎？OK，跟住啦，爭執嘅過程會係點㗎？係咪你嗌交咧？你做過啲乜嘢咧？好，對方嘅反應，你幫我填翻個窿窿啦。對方嘅反應會係點咧？係咯。咁你幫我填翻呢個幾個嘅。好，最後道理呢度你可以寫三思而後行。朋友都係咁。跟住我哋要謹慎行事。幾時結婚啊？你做乜代替咗阿柏謙個位啊？你有冇諗過生仔啊？係啊。如果個仔好似你咁嘅大，日日喺屋企同我講馬桶屎坑，你叫佢過嚟補習啦，咁你話如果佢真係生仔，其實佢考唔識飛。咩啊？我叫佢中文科考唔到。我生仔，我可能唔會咧。邊個啊？因為我覺得佢讀書唔好，佢就應該要發展運動。我會叫佢老豆帶佢落去操場跑噶啦。嗱，佢咧考唔到100分，即係佢今次可能考70分。哇！咁每10分咧就跑一個圈。嚇！係啦，咁佢每失去咗10分就跑一個圈，即係例如佢跑，簡單，喂，都係好簡單喎。咁例如佢跑70分，咁佢就爭30分先可以100分喎。咁就叫阿老豆帶佢落去跑3個圈。咁你不如5分跑一個圈，啦。5分跑一個圈，咁帶埋你跑喎。我會話俾佢知係黃以達提議嘅。當年有個學生叫黃以達，佢就提議咗呢樣嘢。所以咧，你先好講啦。打電話，而家要履行承諾咯喎，黃以達。我接力嘅。好啦，對方嘅反應會係點㗎？對方咧，究竟佢係咪覺得係堅持己見啦，定係點樣咧？你幫我寫翻你嗰件事啦，堅持己見。我唔覺，我定係佢委屈到喊咧？幾時生啫？幾時生啫？你媽咪會唔會生第2個啊？唔會。因為有你1個月用蟲。係。喂，寫嘢啦！我都想要第2個喎，咁我哋可以專心打機啦。我琴日已經喺度喊啦，因為打機輸得太勁。連續輸咗3場 rank，但係 Mythic 3嗰度黐線。我喺 Legendary 度輸咗4場，自己搞到跑，Mythic 2啊！自己搞笑。爭吵嘅過程咧，我場場都係3分。我試過第2圈都有。咪你咯。先發生口角之爭，即係咧你一言我一句啦，你一言
我一語。跟住咧，後來咧佢就好似我就被呢一個衝動蒙蔽了雙眼啦。你知唔知我哋個中文老師唔知啊，你寫埋先，你寫埋我就知㗎。即係話佢都唔使講呢個字，件事啊，蒙蔽了雙眼。跟住咧，你會唔會將對方嘅嘢打爛咧？可能打破了，或者撕爛咗，或者撕破了，可能一幅畫。打碎啲。好，跟住結果點啊？結果就兩敗俱傷。結果我哋就梗係不歡而散啦，個題目會講噶嘛。不歡而散，或者啦，我哋咧失去咗一段友誼，咁你就可以講啦，友誼小說。都同我你做咗兩啫。友誼小說就翻集啦，寫嘢。我因為今日冇呢個翻邊個翻？得意。作為中文老師，我突然間細聲，你喺度同作我講為考五星星嘅人，對，連個反字都唔記得點。可以唔識㗎。係啊，係啊，星星連一句一年突然間唔記得啫嘛。你有次咧，下次叫你教翻我啦。好好，佢話叫我哋會教一次俾10張條紙。咁貴過我嘅，你我錢嗱呢啲咧，呢啲啊就係嗰啲碰瓷黨嗰啲 friend 啊。咩係碰瓷黨？你知咩叫碰瓷啊？連 KK 員派嚟嘅人啊！爹哋啊！呢個叫爹哋啊！或者自己走翻去爹哋 party，好玩㗎！我心未，你好未？爹哋 party，你點解笑到咁得冇意？嘢啊！佢笑得咁搞笑。你走翻去爹哋 party 啊嘛？好玩㗎！我唔想同你再講。你覺得如果文美自發現咗乜嘢叫爹哋 party，你覺得佢哋點啊？唔好決定未來。好，你好未？真係。啲線係咪真係寫好啊？咁叻咩？你隔離嗰格冇寫到，跟住同我講下面嗰個睇唔到喎，佢咩啫？我話我家姐，如果係咧對翻譯嘅時候就咧有事。我跟住啦，繼續。我揸嘅，你好未？落水。個哭字，滴滴，OK 啊？呢啲 party，復活，我哋寫復活。我跟住你就幫我寫啦，眼前一樣物件，眼前的一樣物件，點樣嘅物件咧？你就幫我。黑色嘅物件。咁我根據翻你哋今次咧嗌交而冇咗嘅嗰樣物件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幫我寫嗰次發生咩事咧？我寫相啊。可以被撕破嘅合照咯。那次我因為乜嘢咧？因為可能固執，因為無理取鬧，跟住咧而不歡而散。咁你幫我寫翻落去。我哋班。咁你幫我寫翻第一頁段。你幫我睇。我想佢一號。我哋個中文老師係唔會俾我哋有 A 嘅男仔。係啊。黐線。點解？好啦，我將固執佢點咧？眼前啊，我哋寫咗。固執跟住跟住可能自大。我真係想告佢啊！無禮。文字都唔明。
全部都係。我哋全分最高男仔係得二站。咩嘢？我同邊個咧？買錢乜嘢死我仲之前，一樣物件，你俾人哋見樣喎，有時啊，有嚟怪嘢，不歡而俾人散。咬啲飯先。好，你幫我寫一寫先，我覺得好。有時係俾佢見樣嘅怪嘢。自己諗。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呢個應該建議嚟㗎喎。屎啊！係咯。我跟住寫完呢個，你就寫埋第二段啦。我一打都係。先我我要照片啊！你說喂，阿妹成位，係啦，妹好。跟住而家正常都係用藍房子嗰種藍房。你睇佢啲啲塊嘢，邊個買啲時啲啲塊嘢你話？係喺普通買嘅買賣就好似係賣。買呢個，呢個。啊！兩個，我寫咗5個字俾你。對，寫咗幾個。如果明心平白啲機會點知咗軍營俾人打到傾營，翻到屋企賴子廿年仲話自己本營。佢醫你3個醫成佢，醫你唔醫佢哋。頭，阿爺為咗紀念佢，用部電腦車死佢。呢個係死咗。有考試都零，仲有零搭飛機去露營，俾人打到點知去咗軍營，俾人打到傾營，翻到屋企賴屎賴尿，仲話自己本營。你搞咩？你搞嘢？醫你3個醫死佢，啱啱我跟住啱嘅嘢入喺個頭，阿爺為咗紀念佢，我部電腦車死佢。喂，我係點咩咧？大笨象爭緊係去打仗，打輸仗翻嚟全部辣椒醬，衝到2臉污醬，隔離阿婆消防長，阿婆話你想唔想同呢兩巴嘴？有冇啊？你得啦冇？你得啦冇？係俾人成日講，你得啦冇？你得啦冇？唔俾。你真係個屎忽度你成個望著。我喺後邊㗎嘛，俾你正長嗰個啊。係咯，係咪嗰個唔知邊個邊個？啲傻啦，死佢咯，繼續啦。係咪嗰個咩啊？邊個事啊？俾我哋睇下咧。喂，你收入下先。我嚟。咩啊？邊個俾你啊？都用去睇嘅，我唔買。
我都成日睇嘅。出咗啦，出咗啦，出咗。我頭日4、3個。我就邊度睇啊？戲院啊。你咪在邊度睇啊？我都想睇。咁你講 Steve 啊？係啊，係啊。我唔知點解麥當勞肥嘅。我唔知點解麥當勞出咗個Diamond Steve。係 Steve。係啊，嗰個真人版嘅 Steve 好肥。Big Brand 嚟嘅，真係衰。係買咗個咩 C 翻喎？咩 C 翻喎？咩 C 翻幣？咩 C 翻好難，我唔中意咩 C 翻喎。如果佢真係有出個拿嗰塊，我要買，我要買，我都要買。嗰個買成箱，一招廿二蚊成箱，仲要買10。話咩？我買到，我呢個月嚟用錢有冇500蚊啊？咩事人啊？No. Choose Messi or the game. The game. The game. Messi. 你睇我，你睇我。冇。你話啱唔啱？我唔使啊，你錯咗一個字。你直你屎啦，真係。佢啱啱唔係打咗條屎出嚟，解屎啦！咁耐已經唔屙屎啊！你寫好未啊？3小時。你未寫好，你仲喺度飛班啊？我第二段識唔識寫？唔識啊。第二段又唔識，那是怎樣的一天啫喎？那是烏雲密布的一天。係咯，咁你咪寫咯。那是烏雲密布的一天，逗號，彷彿在預告着將會有不祥的事將會發生。不祥的事。有間車。呢個都唔。UD40。我一定要買糖啊！一陣，好肚餓。不祥的事。我而家咪請你食咯。抹個屎忽嘅。係咯。你要玩住抹屎。我原本打算發生咩事？可能同邊個人啦，跟住啦，打算同佢打機。卻因為我的任性而令我們不歡而散。冇所謂，固執都邊個係啊？你咁渣㗎？呢個朋友都。Miss 幾多 kg 啊？我3，你講到200幾啦，幾嘛？超標，超標。唔好擘大口就喺度強啦，牛口啦。其實好難㗎。麥邊寫嗰個sumo wrestling。好，咁你幫我寫翻第2段啦。聖子又好多。我寫咗講當亂筆啊。係個心壞死。係咩？小明咁樣搭飛機去到，點知佢你唔俾人打到經營，翻到屋企大錢大用，啲好嘅經濟醫一場即係手份煙醫死阿媽為咗紀念佢。係喎，錄緊片嘅喎。係喎。下晝屋企翻到屋企係 Siri。我靠！其實你得㗎你，佢因為我而不散不歡，係講緊200幾啦，200幾啦，係個心歪字，心歪字，心歪字，問係講200幾，你寫好未啊？寫緊啊。
因為我以前都同一樣，因為你都沒有3次時期，跟住張 Miss 都唔瞓，張 Miss 翻翻咯，一翻嚟，咁咩事我支筆斷咗，你有兩支我俾你。我支筆係用唔得嘅。Miss 應該好煩。你而家課室算唔算大？ Hello，你好啊，呢個清楚。Hello. You remember the look behind me? 你可唔可以？唔可以啊！係啊，你筆又唔帶，跟住話我衰喎，你真係好可愛嘅啫。你上次話我鬧我媽鬧得好。咩啊？你上次話我鬧我媽咧，都話我唔好。今日唔準備功課。點解啊？如果唔係，再加佢兒子。咁你背一首詩出嚟啊！清明時節，下一句。遠香香講聲係啊，有嗱，我棍你幫你背埋啦。哦，咁即係你要做功課咯。係咯，兒童節俾乜鬼都做啫。咩兒童節啊？清明節啊，大佬。今日都係兒童。係啊，真係。今日兒童節都係兒童節啊嘛。係啊。兒童節我大晒啊！係咯我哋全部大晒。你哋仲兒童啊？係啊。都冇成人生活。28歲唔係成人呀。你個手機個 mon 係你個手機個 profile 咧係咪你男朋友？你好得意啊！你媽咪嘅手機 profile 係咪你爸爸？唔係啊。我阿媽同我阿爸成日鬧交，因為我阿爸成日唔知擺咗啲襪喺邊嘅，所以就嗌交啦。係啊，成日每日都喺度揾我啲襪咧，我啲襪咧。係啊。咁你有冇幫佢收埋啲襪啊？擺咪得咯。你將佢啲襪擺喺唔係啊，我用我啲襪掟佢塊面。我有一次咧屈我阿爸，咁咧我阿爸解咗好多骨嘅魚俾我嘅魚俾我啦，咁我寫嗰塊然之後咧就揾咗6條骨啦，然之後我媽喺度鬧緊我阿爸嗰陣時咧，咁我啲骨咧我就擺喺台嗰度，咁我阿媽鬧緊我阿爸嗰陣時咧，我喺台嗰度攞我一條骨。然之後就係話，頭先有一條骨啦，又開啲骨落嚟啊！係啊，我嘅媽啊，你好唔似啊！你啲女仔男仔啊，你教我會唱真㗎，你係啊？咩啊？好，我哋寫完第2段啦，跟住咧我哋一齊寫第3啦。成個第3段嘅任務咧，係咪寫完？係功課嚟嘅。好啦，成個第3段呢度幫我寫翻啦。第3段咧就主要係講我點樣去任性咯喎，跟住再加對方嘅反應，對方嘅反應，成個第3段嘅任務咧就係呢一個啦。咩事？咁嘅人。我有一次諗住攞走我咩事？你今日點解冇問？而家就瞓住嘅。咁我請問咗啦嘛？係。幾時？你幾時瞓？其實真係你12月幾多號啊？問咩事？你12月幾多號結婚？人生重視肯定要叫埋我哋呢啲學生去。結完婚後嗰人。好，寫好未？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啦。當我乜嘢嘅時候，你點樣開始？因為你有固執咧，你發生咩事咧？咁我可能講話，你講翻你個古仔咯喎。嗰件事係幾時發生㗎？乜嘢嘅時候？
咁你點樣係固執？點樣係目中無人咧？你點樣鬧佢咧？鬧死你！生氣的時候，唔係生氣，你應該做緊一樣打機嘢。咯，打機例如係咯，我哋可以講打機咧，可以講校運會啦。我原本打算乜嘢？我成日打算攞。我的任性導致乜嘢嘢？你嘅任性導致我們不歡而散。我講緊第三。呢塊料帶喺度，好似冇帶入嚟。啲人真係好啦，而家要5分啦。你自己去啦。我下。咁你前朝你坐呢一底單嘅，點解你唔着黑色衫嘅？嗱，好樣噶嘛！你知道你班嗰啲人咧好醜嘅。咩事？我哋班有個 E 人，因為有啲人整完真係好醜。我哋係咁樣決定。你講我，你叫 E 人。點樣傳？我叫 E 人，E 人點樣傳？I N 哦，咁你又好熟。轉科得一樣。你坐住入邊先啦。 E 人，我唔知。你自己喺隔離咧，用完記得擺翻原位喎。問 Miss 佢成日嚟自修啊。你寫好未啊？寫完。第2段寫好啦。係啊，係啊。第3段先寫嘅。咩？咁你點解今日要叫我咁早出門？Miss，我知你幾多歲？好掛住我。你睇我隻出面唔係，我知你幾多歲？29歲。都唔係27，佢27啊，係啊。咁你知嘅嘛？咁後生佢同我講咯。哦，咁後生我同你講咯。大佬，你唔係22歲先可以畢業大學嘅咩？你真係教咗5年㗎？好，幫我寫翻第3段啦。你我打機呢一個咧動作係 O K 嘅，但係我哋唔會用打機，因為佢係口語。咁你幫我寫啦。換遊戲係啦，換遊戲嘅時候。點寫啊？題目嗰度咪有咯。唔係啊，我就唔識，即係我點樣寫出嚟呢個？唔識點。你睇翻前面嗰個介詞佳句嗰度，任性嗰度有好多噶嘛。例如語言上面點樣任性啊 ？OK。啊。你寫啦。我唔覺得會，但係其實我明白。佢啲學習係多㗎，乜嘢名人，乜嘢藝人，唔係點樣捉咗我咁真？因為我畫晒啲答案俾你聽，其實啊。啊，我都係。邊個？
我話晒呢集我未聽。係啊，可能聽佢。佢同我上咗啦。係咯。你份嘢仲喺度啊？我份嘢喺屋企啊，我做完。因為我覺得因為我屋企冇。擺咗喺條面，擺喺度真係冇。咁你下堂重新再做過啦。我俾咗你咁多次，你都唔擺翻落去。我寫好啦，幫我寫翻第3段，你發生咗咩事咯喎？有埋個筆記俾又可以點寫？你寫俾佢。你簽嘅。咩事啊？喺度啊！呢份啊，俾我抄。咩嚟㗎？喂，你而家做緊嗰份嚟咯？係咯，抄啊！係啊，唔該晒喎。咁俾翻嚟啦，唔好話我會死嘅，我會死嘅。我係抄嘅，我會死嘅。我真係抄翻題啊！你偷咗佢。你快啲攞份啊！唔係你重新做嗰份啊！真係好衰嘅。我幫我寫翻第3段，你發生咗咩事啦？啊，玩遊戲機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。佢有邊個未簽名㗎？想問邊個填入嚟啊？簽完全部佢。係，因為咩啊？邊個未簽名？我，你補台，我同緊幫佢簽名。喂，哇，快啊！快人手短啊！我已經揸住咗你副背手短啦，天生冇得搞，唔該你拋過嚟啦先。隻餅喺度。OK，OK。隻餅喺度。你同你寫 happy game 跟住結果唔 happy 咧。打開心遊戲啊！係一個好開心嘅遊戲。我真係會寫開心遊戲嘅。好，發埋嗰個第3段俾大家先。其實唔使寫嘢。第3段目中無人，你幫我寫啊！嗱，目中無人嘅時候，你嘅語言描寫。咁啊，行動嗰度咧可以揀2個寫嘅，肖像嗰個咧你都可以揀多過1個寫嘅。係啊，呢個係第3段嘅目中無人。你目中無人嘅時候點㗎？呢個係咪嚟㗎？好，你攞翻得唔得？咁啊可以寫呢一個啦，目中無人。咁你自己接翻佢啦。OK。咁啊，咪有我。第2份我咪有我。目中無人嘅時候，你個樣會係點㗎？仲有邊個未簽？你簽咗未？簽咗未？睇下。你幫我寫中專篇。我同你專寫唔嗱，寫個字唔好鬼我啊！呢個都係第3段嘅。
除咗目中無人之外咧，目中無人真係你好事大嘛。咁除咗目中無人，你胡作非為嘅時候，你嘅動作會係點樣咧？好啦，你有啦。呢一個咧都係第三段你可以寫嘅，胡作非為啦，或者目中無人嘅時候。咁樣都會要點寫啊？咩？慢慢嚟。嚟啦。我搣出嚟。啊，好台內已經寫咗啦。 Thank you。喂，sorry，我揾筆記啊，sorry。仲有1分鐘啊！都要1分鐘嘅。乜事咁有字，跟住我哋好。哇，唔好寫得快。OK，好，今日嘅功課咧好簡單嘅啫，你哋跟翻咧去寫翻第三段啦。咁啊，第三段咧，我哋會寫，可能你做過啲咩衰嘢啊，你嘅行動啊，你語言啊，你心理描寫啊等等。有冇揾到個真機？三成呢個我知呢個真。興高采烈寫錯晒。我有真書。點樣興高采烈啊？你為咗乜嘢而興高采烈？你為咗乜嘢而興高采烈啊？跟住呢度目中無人啦，跟住行動描寫、肖像描寫。有咩要俾人知啊？我有啊。你揾個簿黐翻好佢啦，好似我有兩個批。如果有人咁啊，功課第三段，第三段咧，淨係好集中咁樣同我講你胡作非為啦，或者係目中無人嘅情況咁就夠啦。邊個知？ OK，好，咁有冇問題咧？寫作嘅同學，有緣再見啦，有緣再見。第三段。OK，咁你睇下呢度咧，好耐就你講晒好啦，而家我要再見啦，高邊咁你可以用一個啦，佢唔會寫作嗰啲唔咁你先幫我等下你做嘅我反到通，好，跟住你就高邊。OK，我可以落堂啦。唔係5年級啊，等等。你有冇交功課？你份功課去咗邊？拜拜。